Yo Andy，聽講到 BFS 嘅同學仔咧係唔使問你幾多錢人工喎，直接問佢，誒你而家幾多歲啊就計到噶咯，係咪㗎？喂，咁其實要睇下佢係咩形式去收錢。如果假設佢好多人咧同啲老細講話你炒咗我，因為我要用一間有限公司或者用一間無限公司去開公司去賺取我哋前特首最靚嘅僅次於葉劉嘅林鄭月娥推出嘅呢個一半首200萬 net profit 一半稅呢一個嘅 arrangement。喂，咁你知唔知道喺呢個 econ 字有考 sole proprietorship 喎，係啊，unlimited company 喎，咁個稅率幾多？即刻考你。 7.5，頭200萬7點，咁如果頭200萬嘅 sales revenue 一定係頭200萬嘅 net profit？ econ 冇㗎，應該係 net profit，冇錯係 net profit。咁所以如果咁有限公司原本係幾多 percent 啊16.5，而家 cut 咗一半，8.25。冇錯啦。咁所以咧，其實如果用翻你間公司嘅交嘅稅咧，大約可以 deduce 數咧，你大概 net profit 係幾多？不過咧好多水分，你就係知道個 net profit 啫嘛。究竟個費用有幾多？點樣扣咧？你真係無從得知。反而我知道咧，原來喺 econ 嘅角度咧 ，salary tax 咧就真係可以 deduce 數你大概幾多錢啊。因為你基本上扣無可扣，政府話幾多就幾多。但係好似 econ 有啲累進稅、累退稅、按比例稅，salary tax 係屬於乜嘢？唔諗即刻講。progressive。 Fairly good。